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BB 熊啊，歡迎嚟到 BB 熊親子頻道。我哋會用好玩嘅故事圖像記憶法同各位小朋友一齊認字嘅。今日我哋學嘅字係森林、土同埋火。我哋會繼續更新唔同中文生字嘅故事㗎，所以記得要 follow BB 熊親子頻道啊！今日爸爸話要帶我去森林嗰度玩啊！我哋去森林之前，不如先睇下森林呢兩個字點樣寫啊？呢兩個字就係森林啦。森林裏邊有好多樹木㗎。我哋之前學過呢個係個木字，木中間製一支木頭，之後上面綁個蝴蝶結，呢個係個木字。木，因為森林裏邊有好多樹木㗎嘛，所以森林呢兩個字都會有好多個木字。呢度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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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度都有，有好多個木字啊！個森字就好似有3個樹木咁，個林字都有2個樹木。森林裏邊真係有好多樹啊！森林，好啦，準備好我就帶你哋去搵我嘅爸爸。嗰個好高大嘅就係我嘅爸爸啦，爸爸。BB 熊你嚟啦，Hello 小朋友，我哋出發去森林啦。你哋睇下地下有啲乜嘢？喺泥土上面有啱啱發芽嘅植物啊，就好似個土字咁樣。呢個係泥土個土字，下面係泥土，上面就生翻咗一棵植物，有少少嘅樹葉嘅。泥土個土字，土。你哋過嚟河邊睇下，河裏邊好多魚喺度游嚟游去啊！BB 熊，不如你同小朋友溫習下個魚字係點樣寫，跟住我哋再一齊嚟釣魚啊！好啊，爸爸，我記得個魚字係點樣寫㗎。呢個就係個魚字，好似下邊有魚嘅尾巴，上面係魚嘅身體，就好似一條魚咁樣。呢個係個魚字。講得好啱啊！BB 熊，我哋一齊嚟釣魚啦！啊，釣到啦，釣到啦！條魚要煮熟先可以食㗎。喺森林裏邊，我哋可以透過燃燒木頭嚟起火。咁我睇下個火字係點寫啦。呢個係個火字，上面有火，下邊有木頭，就好似我哋喺森林裏邊用木頭取火一樣。呢個係個火字。哦，爸爸，太陽就嚟落山啦。係啊，BB 熊，不如返屋企之前，你同小朋友一齊溫習下，你哋今日學咗啲乜嘢新嘅生字啊？冇問題啊，爸爸，我哋一齊睇下。呢個係咩字咧？有3棵樹，3棵樹木嘅，係森林個森字。森，呢個咧？得2棵樹木，所以係森林後邊嗰個字係個林字啊。林，呢個又係乜嘢字啊？下邊係泥土，上面生咗少少嘅植物，係個土字啊。土，最後呢個又係乜嘢字咧？上面有一團火，下邊有木頭，好似我哋喺森林鑽木取火咁，係個火字。
火。做得好好啊，B B 熊，我哋返屋企啦。爸爸，我今日好開心啊！我都好開心啊，B B 熊。希望大家今日喺森林裏邊同我哋玩得開心。走之前記住要 like 同埋 subscribe BB 熊親子頻道啊！下次見啦！